前面呢度就係中山嘅奇光新城地鐵口啦，108嘅個天倫超級大平層同埋佢公寓。呢度就係奇光新城石岐嘅總部。我哋所在嘅位置呢，就係中山寶龍城，呢度係營銷中心。睇到啊，一期呢已經係好多人住噶啦，隔離就係保利天君同埋亞丁內個學校，前邊呢就係松苑中學新校區。呢個板塊呢係非常之成熟嘅。今日我哋嚟到中山寶龍城睇樓，呢度呢就係以後嘅一個商業體啊，但係呢個商業體呢暫時都未動工嘅，未知道會唔會落地嚇。如果落地嘅話，呢個樓盤呢就更加之正啦。寶龍城今日係星期六啊，睇到售樓部都係相對比較多客戶過嚟睇樓嘅。咁過嚟呢度就係沙盤位置啦。依家賣緊嘅係20棟嘅，即係2梯4伙嘅一個戶型啦，同埋一個21棟嘅小高層2梯2伙嘅。呢個係媲美第4代住宅嘅。呢個139方，呢個係有94方、120方同埋113方嘅。呢度售樓部入嚟到小區入邊啦，今日亦都係一個大喜日子啊！業主收樓日啊，星期六6月13號。今日睇到啊，陽光明媚嘅天氣啦嚇。呢度上去係139方嘅一個樣板間，依家賣緊呢就係呢一棟21號樓嘅139方2梯2戶，總層96層樓高嘅。咁我哋呢就先睇139方嗰隻樣板間呢邊啦，等下再會睇143方。OK， 我哋呢邊過嚟。2梯2伙嘅嚇，專梯入戶嘅。呢邊係電梯。咁我哋上到3樓一個樣板房位置啦，電梯口出嚟呢個位置呢係自己用嘅，同第4代一樣啊。電梯出嚟呢，又係有個電梯廳，係自己一個用途。平時呢度亦都係一個封倉嘅交付嚇，你可以做鞋櫃啦，或者好似呢度咁做一個飲茶地方、睇書嘅地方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度過嚟子母門啦，係個交標嚟嘅。咁呢度位置一排嘅一個鞋櫃係可以做到嘅。139方係一個大樹廳嚇。比較多人睇樓今日，咁前邊呢就係一個大陽台啦，10米長嗰個大陽台啊，可以睇到啊，呢度過到嗰邊足足有10米嘅長度，寬度呢係1.8米嘅嚇。咁做咗風窗嘅話，成個客廳位置係咪大好多呢？咁可以睇到啊，呢度係電視一個放電視嘅位置啦，咁呢度係放梳化位置，咁放一個6人位到8人位嘅餐廳。咁前邊呢度過嚟就係廚房位置啦，廚房呢亦都係比較闊嘅嚇，做咗一個大 U 型嘅廚房。佢呢度呢係一個半精裝修交付㗎，到時候呢自己亦都要需要做一個簡單嘅裝修。咁跟住我哋睇翻陽台外邊嘅景觀啦。實際我哋21號樓呢係睇唔到前邊呢個塊空地㗎。呢塊空地呢就係佢嘅一個商業體啦，但係呢個商業體暫時都未動工嘅。隔離呢度就係亞丁內嘅學校，從幼兒園到高中嘅嚇，跟住遠處紅色外牆呢就係崇遠中學啦。小學喺旁邊有塊地，但係暫時呢小學仲係未動工嘅。呢度奇光新城位置啦，地鐵口就喺呢度嚇，到時行路過去5分鐘就可以搭地鐵到廣州或者到馬鞍島坐客輪，坐嗰個深中巴士翻深圳翻香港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從呢邊過嚟呢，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，有4間房嘅。首先呢，就長輩房啦，長輩房連通到我哋嘅10米嘅大陽台嗰度㗎。平時呢度可以做一個洗衣嘅一個地方啦，收納放洗衣機平時洗衫晾衫喺呢邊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10米長嘅大陽台呢，到時呢度係分俾客廳去用。啱先嗰度係一個洗衣房、晾曬一個區域咁樣使用。咁呢個房間呢，都係比較闊嘅啦，放1.8米嘅床加埋一個床頭櫃，呢度做花衣櫃都係冇問題嘅。咁跟住過嚟，首先第2間房啦。呢間房呢，一個兒童房
放一個床頭櫃啦，因為飄窗都幫你敲咗膠褲噶啦。放翻床頭櫃，放張米半床啊，呢度做一個小書台，呢度再做翻一排嘅衣櫃，都係冇問題，都係夠用嘅。咁跟住過嚟呢度就係我哋嘅公衞啦，公共衞生間嗰個位置啊，呢度係洗漱區，三段式乾濕分離嘅淋浴區、馬桶區。平時有人嚟喺呢度洗手啊、刷牙都係冇問題嘅，比較好用嗰個洗手間咯。咁呢度過嚟就係個書房啦，亦都可以作為一個客房去設計。呢個房嘅面積都有大概係8個方嘅嚇。咁跟住過嚟最後尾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係比較大嘅，佢呢度咧原先係有飄窗嘅嚇，都係贈送嗰個位置，採光面係非常之足啦嚇，做咗大嘅玻璃，然後咧亦都係雙層嘅隔音玻璃嘅嚇，喺入邊咧都非常之安靜嘅。主人房嘅功能咧亦都係比較多嘅嚇，咁呢度可以放一個電視嘅位置，或者係做一排衣櫃過嚟都得嘅。如果衣物比較多嘅女主人嘅話，咁2個床頭櫃啦嚇，呢度仲有個衣帽間嘅。呢度拉開門咧，入邊就係我哋嘅主套間嗰個位置啦。主套間入邊咧睇到嚇，亦都係可以放得到一個大浴缸嘅空間感咧，都係比較 OK 嘅。OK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寶龍城139方嘅一個戶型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會再帶大家睇睇143方嗰隻南北對立戶型，係可以作對比嘅。呢個戶型嘅總價咧，大概係180萬。左右就去攞低㗎啦。近期咧仲可以贈送一個產權車位啊！如果有興趣咧，跟住落鏡頭咧再睇埋143方。咁我哋睇143方嘅之前咧，我哋嚟到咗個中央園景啊，呢度19號樓啊，143方就呢條腿啦。咁跟住賣住嘅20號樓咧就喺呢度持平過去嗰個位置嚇。呢個小區嘅園景咧靚唔靚嚇？有個咁漂亮嘅中心湖景。亦都可以睇到1期已經交樓嘅入住率好多都封窗㗎啦，大概係有40%左右嘅入住率㗎啦。呢個小區嘅園林咧，樓間距咧亦都係非常之舒適㗎。依家講緊單價1萬出頭，大精裝修，有呢個咁嘅小區環境，你覺得值唔值咧？前邊2戶係94方嘅，咁跟住呢戶咧係120方嘅，咁另外一戶都係獨門獨戶㗎啦，呢戶就143方㗎啦。對標係139方嘅一個戶型，4房2廳2衛，南北對流嘅嚇。入門口呢度有個大窗啦，採光面係非常足嘅。下邊係做一啲鞋櫃啊。咁跟住右手邊過嚟咧，呢度就係一個贈送嘅房間啦。亦都可以睇到呢個贈送嘅房間都唔細㗎嚇，放張米半床，仲可以放張書台，仲可以做一排嘅一個大衣櫃嘅，收納空間係非常之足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南邊嘅一個客廳。咁跟住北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啦。南北對流一個位置，雙陽台嘅。睇到呢個餐廳，放張大圓台，放一個大嘅餐邊櫃，都係冇問題。咁跟住出邊咧就係一個洗衣區啦。咁呢邊北邊咧係做一個晾曬區啊，放洗衣機啦，平時曬衫啦。咁跟住南邊咧，佢就可以做到一個風窗嘅設計啦。2個陽台嘅戶型咧，傳統嘅戶型係永遠都唔會過時㗎。咁跟住過嚟廚房位置啦，一個大 L 型嘅廚房，亦都可以睇到啊。呢度洗菜區望出窗外邊係以後我哋嘅園林一個位置，採光面亦都係非常之足㗎嚇。精裝修家父咧，佢廚房嘅3件套，亦都係一個交標嚟嘅。咁跟住我哋睇睇南邊一個景觀啦。南邊咧佢係做咗個風窗嘅設計㗎啦，已經呢度畫線呢度咧，到時係一個推拉門一個交標俾你㗎。到時如果中意風窗咧，亦都可以按照參照佢呢度做一個風窗嘅一個佈局。咁跟住143方，從呢個角度睇睇，係咪客廳係非常之寬闊咧？依家總價160幾萬咋，就可以攞低呢一套143方戶型啦。OK， 我哋繼續睇樓，呢邊過嚟係3個房間㗎，入戶口嗰邊有一個房間啊嘛。
咁第二個房間亦都係南向嘅，南向嘅呢個房間亦都可以睇到嚇，呢度做一個衣櫃，咁放米半床兩個床頭櫃。咁陽台位置啊，頭先喺連通到主人房主客廳嗰邊嘅。咁佢呢度係做咗個隔斷咧，分咗一半俾呢個第二個房間兒童房或者長輩房呢度啦。咁呢個房間嘅多功能用途咧就更加舒適啦嚇。咁平時喺呢度瞓覺啊、寫作業啦、睇書啦都係冇問題啊。OK， 咁繼續過嚟呢邊。首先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啦，公衞啦，三段式嘅一個衞生間。咁跟住過嚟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咧係有啲特別嘅，佢將一個房間做咗衣帽間，所以咧樣板房佢呢邊係3個房間嘅。如果3個房間夠用，亦都可以參照呢種一個佈局，做一個大嘅衣帽間，一個化妝間。咁跟住過嚟呢邊先係我哋嘅洗手間。呢間房間嘅衣物啊，放幾多都夠放嚇。咁我哋主衞啦，一個用途非常之闊啦嚇，包括放一個大浴缸係，亦都係足夠一個空間嘅。有咁多嘅一個衣物取納空間，呢個房咧係非常之正嘅。如果做一個大3房個設計嘅話，咁呢度就係我哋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呢度做一個大嘅書台啦，咁亦都放一個大電視啦。咁亦都係南向望翻小區遠景啦，贈送嘅大標章亦都係可以敲掉家父嘅。咁望翻遠景嘅位置啊，依家呢度係屬於二期咧，正在做緊園林嚇，亦都今年年底可以交樓噶啦。咁嗰邊1期咧，我哋頭先睇過嘅湖旁邊呢啲已經入住啦，大概有40%左右嘅嚇。咁呢個143方咧，我哋就已經睇完噶啦。價格同139方兩梯兩戶小高層咧係相差大概20萬出啲嘅啫，睇你中意邊個戶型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啲或者睇樓，中山買樓或者可以幫你手。